Hello，又嚟到星星 Bell Channel，我係 Tristan，身邊有配音導演 Bell 姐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Bell 姐，你好 Tristan。Hello，咦，你做咩事？今日攞住支咪嘅你？因為想接多啲 job，呢排咧即係新一年啦，到馬年嘅時候，我發覺咧，做而家配音啊，或者做聲優又好啊，好似好難撈啊。難撈嘅原因係咩咧？其實我哋咧係俾緊一啲人啊，係搶我哋生意。係啊，嚴格嚟講，唔係人，唔係人，係俾機，唔係都係機械人。機械人冇錯啦。發生咩事咧？近排咧，如果有留意開一啲嘅即係配音啊或者聲音嘅一啲嘅新聞嘅話咧，都知道咧香港配音嘅從業員工會咧就發咗聯署聲明啊，就嚴禁人哋咧再使用一啲聲紋作為 AI 訓練或者合成。咁其實都見到好多嘅配音員啊，或者即係我哋同行嘅一啲朋友仔咧，都簽晒名，即係有啲我都見到係我哋啲老師啊或者一啲配音員都有簽名。嗱，我不如講翻關於嗰件事件啦。咁就係因為有一啲人係惡搞我哋配音嘅同行啦，咁就將一啲卡通片佢哋配開嘅，用翻佢哋把聲，然之後就講啲粗言穢語。呢個都有。係啦，咁我覺得呢一個咧就真係好，我係完全接受唔到。嗱，你偷我把聲嚟做啲商業用途，因為我哋把聲係咁公開噶嘛，我哋配咗咁多10幾、20幾、30年，越講越長，配成30幾年呢個配音，其實周圍都有我哋把聲。你偷我哋可能係即係控制唔到，但係你攞嚟惡搞，譬如一個女性嘅，俾你變成係講粗口咁樣，我覺得對人哋嗰個形象啲影響好大。所以咧，我覺得今次呢個配音員工會咧做呢一件聯署聲明咧係非常之好啊！啱啱就係講到一啲用 AI 嚟合成，就變成好似用咗 Bell 姐把聲就講啲好污穢嘅嘢啊，或者可能最驚咧，因為你知而家所謂 AI 發達啦，扮到係一個唔同嘅廣告就氹你去買一啲嘅產品，咁但係用你把聲，因為始終 Bell 姐你都係一個即係有權威性嘅人啊嘛，俾人氹咗，哇！我要買唔知幾多千萬嘅一個產品或者個 package，咁就大鑊啦，用咗你把聲。其實而家好多嘅演員藝員咧都面臨咁嘅狀況嘅。我嗰陣時記得阿肥媽咧，佢就係有好多嘅廣告咧，又係 AI gen 咗佢樣啊。而家你知而家 AI 都好勁啦，用埋佢個樣嚟落廣告，就話我而家有啲咩產品去賣，佢其實報晒警噶啦。咁但係因為即係最慘就係而家香港有個位就係，咦，好似有啲法例上未跟得上而家個時代嘅進步啊。咁點樣咧？係咪點樣捉佢哋？點樣拉佢哋咧？因為真係用咗你個樣嚟賣產品喎，即係其實有啲係會傷害咗你嗰個權威又好啊，或者傷害咗你個 image 嘅喎。即係我都同埋亦都令到好多嘅觀眾唔知道，其實我本來做開呢個產品嘅代言人，但係跟住你又點解又喺你第二個廣告見到你咧？但係原來嗰個 AI 假扮出嚟嘅，咁就好造成一啲好多嘅衝突發生咗咯。而家好多嘅production house 啊，製作公司咧就開始咧幾種方式嘅。首先咧就可能佢哋用 AI gen 咗把聲出嚟，就已經唔再用配音員啦，即係用一啲普通嘅 AI 電腦聲啦。咁當然啦，咁嗰啲就屬於佢嘅版權，咁就唔係歸我哋，咁就令到我哋冇得撈啦。咁另外就係可能好中意阿 Bell 姐你把聲，即係你配開好多糖咧就2茶匙，呢啲真係即係好 typical 嘅 VO 聲，即係真係政府廣告都用你嘅聲嘅時候，好想要你把聲喺唔同嘅廣告啦。咁可能呢啲製作公司咧就會 approach 阿 Bell 姐，喂，不如你錄幾句，我買斷你把聲啊。咁跟住就開始用你把聲咧，就 gen 喺唔同嘅一啲佢嘅廣告或者佢旗下所有嘅 product 裏邊，但係佢一早俾咗錢你喎。即係譬如我突然間有個麵包廣告，跟住又有個揸車嘅即係車嘅廣告，全部都用你把聲，但係其實你先係賣咗一次把聲，之後嗰啲全部都我袋錢，咁你就即係冇咗呢個咁嘅叫做即係用買斷咗你把聲，你就唔好再繼續配音落去啦。咁你頭先講開話嗰啲 studio 咧，利用我哋把聲去做一啲配音啦。其實頭先你所講嘅做法咧，我覺得係唔合法嘅，因為嗱我接觸到嘅聲紋公司啦，咁佢哋有邀請我哋去做 demo 嘅。咁我做 demo 嘅時候咧，都有講明，如果係採用我哋嘅聲紋去 train
train 嗰個 AI 嘅話咧，佢俾我哋嗰個收費咧都頗高。係啊，以我所知啦，喺因為而家一路揾我做嘅都係國內嘅公司嚟嘅，咁喺國內有一啲嘅配音員咧係收緊6位數字嘅，咁所以咧，我覺得當你要接呢一啲train AI 聲紋嘅工作嘅時候咧，一定要第一，我諗唔可以話你收一次錢，跟住就去俾任把聲俾佢用啦。你要做一個保障自己嘅就係，可能要同佢訂立一個合約啦。我把聲淨係貨係啦，我而家錄俾你就係貨你呢個廣告嘅啫。咁然後如果我真係要幫你 train AI 嘅，我嘅收費係點樣咧？亦都要喺個合約嗰度做一個聲明咯。咁我覺得呢個就係對自己嘅一個保障嚟嘅。我記得咧好多嘅，譬如電台或者電視咧，譬如都會好似買版權嘅嘢啦。咁同其實人把聲一樣，佢哋會買斷你，可能買1至3年，跟住俾一個價錢你。咁3年之後，佢完咗合約咧，就唔可以再用你呢把聲，再作任何嘅商業啊或者教育用途都唔得嘅，因為你已經過咗個時限啊嘛。又或者係點樣咧？因為譬如我之前有錄過一個廣告咧，錄出咗1年之後，想繼續用翻呢個廣告喎，即係嗱，姑勿論佢個 budget，唔想再拍，或者其實呢個廣告收得，佢想再出嘅時候咧，佢會同你講，喂，會個廣告會再出啊，咁會再俾錢你嘅。雖然嗰個錢係唔多，即係冇你錄音個廣告咁多嘅，但係佢想，我想賣多你呢1年把聲，喺嚟緊下一年都繼續播呢個廣告，佢都會俾多個筆錢嚟買你把聲嘅。咁你呢一個製作公司好認真，好有良心，好有良心，因為我都曾經收過呢啲錢。係我當時入行個年代咧，就係因為好興盛噶嘛。咁所有尤其是日本公司啊，或者外國公司啦，佢哋嘅製作咧係會當你完咗個年期咧，佢要再播你嘅廣告，佢會自動有封信俾翻 studio 嗰邊，然後佢就會話翻俾我哋聽，喂，佢有個咁嘅錢俾翻嚟喎。所以係，我覺得呢一個係都係。首先就係嗰個商家佢會唔會有呢一個行為去保障翻配音員啦？你配音員又識唔識得去爭取呢一件事？所以咧嗰陣時我記得有一個發彩即係染髮嘅廣告咧，大家都睇咗好多年啦。咁嗰陣時我聽聞啊，要再 fact check 啊，就係嗰陣時係做咗因為嗰個廣告真係做咗好多年，亦都好紅啊嗰個廣告。咁好似係做咗一次嘅代言人，我當係1年啦。但係佢播咗咁多年嘅時候，佢後邊其實係冇收到錢嘅，所以其實真係，尤其是你要去做呢啲廣告啊或者代言人啊嘅時候，真係睇清咗條款，又或者因為大家可能喺啲 production house 合作咗多年嘅時候咧，佢唔會即係有張白紙黑字嘅合約俾你嘅，但係你要同佢傾一傾，即係呢個廣告係擺喺邊個平台，我會同佢傾嘅。你係擺喺電視定係 YouTube 網上世界嘅平台，因為嗰個價錢會有唔同，同埋亦都有佢哋應用嘅方面。咁我覺得呢個真係要保障翻，因為其實而家真係網絡世界即係越嚟越好泛濫咧，好驚就係你將把聲開始你開始周圍用嘅時候，咁其實我 train 咗咁耐，咁你都要有一個肖像權又好啊，即係你 copyright 所有嘢，其實你要保障翻嗰個人嗰個權益咯，係咪先？所以你講到呢一個問題咧，咁啊早排都有一單新聞係國內嘅，咁就有個配音員，佢咧就幫一間公司去，好似大概係有8集嘅一個 series 嘅一個 VO 嚟嘅，咁佢錄咗好似係啦。詳情我唔記得啦，大概就係可能錄咗一半之後咧，忽然間我間公司話OK 啦，我唔使你再錄啦。但係佢發覺當呢套 VO 出街嘅時候咧，點解後面嗰啲集數都係佢把聲嚟嘅咧？原來咧就係可能嗰間公司咧就係 gen 咗佢把聲嚟配埋後面嗰啲，咁跟住咧佢就告到上法院喎。咁呢一件事咧，法院係判個配音員係勝訴嘅。要啦，你冇理由我淨係買咗你8集，跟住其實我可能你而家有啲譬如電視劇啊1000幾集嗰啲，咁點啊？咁我後邊完全唔使收錢，你就攞咗我前期嗰把聲嚟 gen 咗1000幾集，係咁揾錢，你就自己揾錢，我就賺咗你嗰頭1-2集嘅錢，咁樣就唔得啊！太冇保障啦，呢樣嘢真係。咁而啱啱早排啦，咁就喺德國亦發生咗一件嘅類似係工潮啦，咁就係 Netflix 呢個平台啦，咁佢就要求嗰啲配音員喺配音嘅時候係俾佢哋嘅聲音去免費 train 嗰啲 AI， 即係做佢哋嘅 training。咁呢班配音員首先你要免費喎，咁佢哋梗係唔制啦。咁於是咧有成600人咧係聯署咧係反對呢一件事嘅。咁呢件事亦都最後當然係
Netflix 跪低咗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咧，喺呢啲事上面咧，我哋同行一定要齊心同埋團結咯。係啊，因為有時就係、即係大家都覺得好依賴 AI 可以做到好多嘢，但係始終我哋人，我哋都要 train 出嚟，尤其是把聲上咗好多唔同，我哋啦，我自己又上咗好多唔同嘅配音班啊，或者喺做工作方面都好多唔同嘅 training， 而變成而家即係所謂有雕琢過出嚟嘅聲音，唔係就咁用 AI 就可以 train 咗之後，佢就攞晒你嘅 credit， 攞晒你嘅功勞，咁你自己就可以退休啊，變咗係感覺上係咁，所以呢樣嘢真係我真係同大家講，尤其是同行啦，真係要同心協力，即係要保護好自己把聲，唔好咁容易流出把聲就俾人瘋狂咁千百萬個嘅複製人出咗嚟，咁你就冇咗你嘅獨特性噶啦。仲有個笑話嚟嘅，我睇到呢一單新聞唔知真定假啦，咁就話係外國有啲配音員咧喺度錄 demo 嘅時候，佢為咗防止咧嗰啲人偷佢哋嘅聲，佢會咧喺錄 demo 嘅時候咧中間加插一啲可以教壞 AI 嘅聲頻喺裏邊。咁得意？係啊，咁佢冇講係乜嘢嘅，我自己估計，因為我最近睇到啲搞笑片咧，就係佢哋成日用喉嚨音講嘢，即係會唔會係你今日食咗飯未啊？咁就你今日食咗飯未啊？咁呢個 NG 嚟嘅喎，呢啲會唔會變咗？喂，呢個係一個 demo 啊嘛，即係而家咧就點解咧？就因為早2年咧，不停有好多新聞公司問我攞 demo， 我亦都叫咗我好多學生去錄 demo， 我其實有啲後悔，因為我錄咗起碼有幾十個 demo 俾佢哋之後咧，係一直都冇回覆嘅。咁所以我就而家開始，我係唔會再同佢哋錄任何嘅 demo。如果真係要嘅咧，我就會學嗰個外國嗰啲配音員，可能中間食咗飯未啊？咁呢啲係教壞 AI 嘅喎。我有時咧，即係你講到譬如接一啲嘅出邊嘅聲音嘅工作啊、配音嘅工作咧，佢都會要你去錄個 demo 嘅。因為我以前嘅做法就係我有一個我配音嘅一個 showcase 啦，即係我唔同嘅工作，咁我嘅會擺埋，我都同你講過啦，喺節目都有講過，就係我會唔同嘅即係情緒、唔同嘅快慢或者唔同嗰個感覺咧，都會錄一個template 俾大 send 出去嘅。咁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就用我把聲啦，或者個客睇中咗就用我把聲。但係你知道而家啲客咧就好特別嘅，要你錄咗個廣告嗰幾句俾佢聽再揀嘅，係唔可以就咁嘅。即係嗱呢個咧，我覺得 yes and no 啦。咁其實我俾個 sample 你揀到㗎啦，點解要再錄埋你嗰句嘅啫？佢要聽你可唔可以去到表現到佢呢個廣告嗰個性質啊，嗰個 tone 啊，可以做到。即係你睇兩睇嘅，咁有時我都照做俾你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佢要錄一大段嘅話，我係會拒絕嘅。又或者我最尾係淨係錄一兩句，因為我覺得如果錄一大段嘅話，我唔知你最尾可能就係攞晒我嗰段已經做咗你嗰個30秒或者15秒嘅廣告。今時今日真係唔出奇。係啊，因為有時你唔知喺邊度播放，原來佢係 internal 嘅，即係喺一啲譬如公司內部播放嘅，咁你追唔到㗎。係啊，以前我哋都錄好多，就係公司 training 啊，或者介紹公司裏邊嘅嘢，好多真係可以攞咗你把聲做咗，你都唔知。係啊，所以其實我覺得點解大家要捍衛保護自己把聲，尤其是配音從業員咧，就係因為你唔知道而家 AI 幾咁，即係因為你知道科技越嚟越發達嘅時候，佢攞咗你把聲做一啲內部嘅 training， 唔俾翻錢你就唔知噶啦。係啊，所以真係要小心啲。但係又咁樣講啦，其實 AI 嘅發展已經係去到控制唔到嘅地步，係一日千里嘅都係勁嘅。所以咧，我覺得既然係咁，我哋作為配音員嘅，係咪要諗一啲即係諗一啲出路，就係可能唔係專注喺配音上邊，因為咧譬如一啲旁白啦，可能一啲廣告啦，好容易已經俾 AI 去取代咗啦嘛。咁而家唯一我哋可以做嘅就係可能一啲電影裏邊嗰啲嘅角色啦，就未曾可以完全取代到，因為佢哋可能需要好細緻嘅感情啊，各樣嘢。咁所以可能我哋要有少少嘅轉型，就係即係我自己就覺得可能係咪轉向一啲聲音指導啊，或者係聲音導師啊。咁但係做聲音導師，你都要去到咁嘅等級啊嘛。即係譬如你有一班學生永遠都未去到聲音導師嘅 level 嘅時候，咁點好咧？咁嗰啲都要揾食啊，或者成嘅時候，我覺得呢啲都要諗一諗嘅。呢啲就係我哋有機會下集再講下，尤其是即係我諗喺配音嘅從業員啊，或者配音界裏邊咧，我諗好多呢啲嘅問題都好擔心 AI 會取代你啊，或者取代好多人嘅飯碗嘅時候，點樣出路咧？大家留言話俾我知，或者我哋下集再傾啊！